靚仔嘅兩個而家突然之間，大家好，哇！哇！你咁樣搞法嘅你，喂你話識唱 J 風，你真係識唱？我識唱啊！你尋晚 J 風，第一晚 MC 又唱得又係靚仔，你今晚一次過收晒佢，兩樣嘢都冇嘅。喂，你唔使驚，我幫你頂住啦。唔係，但係我哋兩個都係 MC 嚟嘅，你放心。係，但係就幫你主持，你係誇張住嚟。係咪緊要啊？你而家都得㗎？喂，咁又唔好，即係過門都係嚇我照顧住大家先。我都急啊！呢啲唔係咩？我驚佢食咗你啊！哦，好啊。我唔緊要㗎呢啲。係啊，我有錢收得㗎啦，你哋隨便食啊！你去講屙下先啦。我哋係料理搞唔掂啦，已經。唔係，我哋今日有一個好特別嘅環節，好特別嘅環節係咩咧？咩環節？就係現場廣偉倫。廣偉倫咧一直都好想邀請農夫上去。廣偉倫係一個好精彩嘅網上節目。冇錯，係就係靠你兩個。靠我兩個，靠我嚟搞嘅喎，嗰壇嘢真係。咁而家點樣現場版？但係廣偉倫，你唔係之前要收集啲人講？咪就係咯，冇錯啦！我哋就係為咗今日咧已經收集咗，預先收集咗一條問題㗎啦。呢條問題就係一人一個演唱，你要好好視力先睇到㗎嘛，大佬。後邊。又或者有一個方法行過去睇咯，行過去睇咯，係咯。喂 ，hello，喂，好耐冇見，你唔好扮咗林家謙喎，你以為係林家謙喎？我知㗎，係，喂 ，hello，你好，係，喂 ，hello，喂 ，hello，點啊？幾時還錢啊？夠唔夠近啊？你戴住副望遠鏡，你都要咁緊張。喂，好好啊！你啲樂迷真係，全部都好虛偽喎。係啊，真心中意㗎。你之前有揾咗人，你喺中間，一人一個演唱會請嘉賓嘅意義。冇錯。咁我哋睇下第一個投稿嘛。咁唔係我哋 comment 嗰唔係㗎。事嘅咩？你唔係，即係唔係有人係咯？有人投稿係啦，係咯，再投啊！卡頭啊！哇，點解要咁遠？哇！唔係你過咗嚟仲睇唔到原來。可能某啲歌手寄養，想唱下歌俾人聽，但係又唔想開成個演唱會，邊有呢樣嘢啊？開唔到嘅啫。唔係唔想開成個演唱會，係開唔成個演唱會。又或者咩啊？買唔到個演唱會，又或者通常講呢啲嘢嘅朋友係從來冇買過嘅，我已經知係點㗎啦。嗱，咁我係做呢個嘉賓，我係算係咁啊。佢話又或者又食咗個燈，又或者就嚟開個頭先，就嚟開演唱會，佢話就嚟開演唱會，谷下人氣。呢個咩聲係嘛？我係開完演唱會，我都過嚟揾你。你琴日先開完演唱會，係咯，我仲有咩嘢？真係多謝。係啊。乜你而家係谷緊我個演唱會？係啊，多謝，睇到嗰個多謝。同來賓喺舞台上尷尬互動，浪費大家時間。多謝。嗱，唔好咁講，其他演唱會嗰啲互動尷唔尷尬我唔知，呢一個一定係，一定尷尬，一定尷尬，係現場做個廣偉倫好啊，試下。仲有嗰位朋友係咩啊？俾你去屙督尿先啊！哇，咁貼心嘅！我啱啱先講急尿，佢咁快做。有人係知道真係因為好多其實嘉賓位係廁所位啊嘛，你可以去廁所。我真係我次次開演唱會我都急尿㗎。唔係，可能佢哋都想去咧，一見到我哋出嚟。咁不如唱我哋試一試啦，都未試過紅館一齊去廁所。咁搞法搞到幾個鐘喎，大佬嗰個得幾格嘅啫喎。唔係，咁你試一次啊嘛，即係全場走晒去屙尿，得翻我哋兩個喺度。係咯，跟住我哋出完嚟，你咪入翻嚟咯咁。係啊，請日都唔係林家謙，係啊，就可以去屙啦咁啊嘛。係咁多啊？係係咁多啦，係咁多啦。佢驚我哋講嘢。喂，幾好做喎！原來你呢個廣偉倫，自己又唔使準備，又唔使諗，真係唔得幾好喎。
係，其實 Jason， 我哋頭先咧幫你做咗一啲訪問咧，先知道原來我哋係認識咗20年嘅，真係有20年，真係20年，識咗佢20年啦。但係你係記唔記得一開始我哋係點識嘅？係打 mon 亨啊！係你大家知佢係好勁，佢係一個人 carry 晒我哋成隊嘅。嗰陣時成個樂壇都係俾佢 carry。真係我哋樂壇嗰班新人，我係玩 mon 亨嗰班都係你帶嘅。嚇！真係你已經唔記得咗啦。我已經唔記得咗啦，因為已經離開晒呢個圈子啦。你太容易，唔止係佢哋，我諗真係因為結咗婚，有時嗰啲嘢就放低。係啊，哦，係咪啊？打機嗰啲嘢都好少搞啦，都少咗而家。係。咁啊，希望睇下嚟緊，即係我哋20年後，台上3位都成家立室啦。係。咁啊，睇下仲有冇時間，我哋可以重聚，又打下機咁啦。真係好喎，好喎。咁但係我哋亦都即係識咗咁耐咧，真係我哋企翻正宗啲好嘛？好。識咗咁耐，我哋去到呢一刻咧，係真係有啲好感性，心裏面嘅説話係想同你講啊！係。即係識咗20年，到大家成家立室，真係好值得去約翻出嚟去紀念一下。最好嘅紀念活動，當然係喺10月9號到25號去戲曲中心睇我哋新嘅大型綜藝演出《人夫集團》。都話你哋嚟宣傳演唱會啊！唔係演唱會嚟㗎嗰個，係一個綜藝 show，係啊。綜藝 show，而你又加入咗人夫集團，成為人夫啦，啱晒，你可以嚟睇，真係。我哋有首歌好難唱嘅。係啊。唱嗰個部分我係真係唱唔到。我即管試試啊。係，冇錯，因為我覺得你乜你都做到。喂，我唔使代錢。我都冇啊，而家帶翻嚟就冇。多謝。Thank you。咁方便嘅你個超。嚟多次嘅。你想為咗影呢張相？睇先講。OK，都聽。多謝吳峰。喂，其實我寫過一隻歌俾你㗎，我瞞你瞞啊，唔止啊，係啊，仲有一隻㗎，係啊，冇錯，我寫親俾人啲歌都嗰啲歌都冇人聽㗎。我瞞你瞞上去演唱會唱過啊，我哋自己嗰隻歌叫《放過自己》。係啊，其實本來今日係想唱嘅，但係因為都想放過自己啊嘛。係冇錯，係啊。多謝，love you。拜拜。多謝，我先高過你6個。繼續靠你 carry 啊！好，多謝。準備多咗一首歌同你唱嘅。呢首歌咧，就希望全場觀眾朋友都可以一齊唱咯。呢首歌，我諗你哋都識唱，算係我哋比較知名嘅一首歌，衝出咗國際㗎啦。歌名好似叫 Happy Birthday 啊！可唔可以一齊唱首生日歌俾 Jason 聽下？我哋就等 Edward 嗰 Q 啦。點樣入㗎？我哋好即興嘅，因為好 one two One two happy 啊，呢個 key 啊嘛係嘛？ happy birthday to you. Happy birthday to Jason. 多謝，你最尾一齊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嘛？好，OK， 1 2 3 Happy birthday to you. 多謝。我仲要喺呢件事發生之前，即係早幾個禮拜，我已經話二賽一定有呢壇嘢，我完全唔記得咗有呢壇。我嘅安排啊，
搞到我啊！知唔知我訂咗幾耐啊？呢個都訂得耐啊，起碼都3個幾我都禮拜唔知啊，唔啦。係我訂嘅，因為我排頭先呢首歌，我自己嘅 show 都冇排。多謝多謝，好 surprise。係啊，不如一齊係咪有張相咩先啦？哦，不如同全部係上啊一齊影好唔好啊？全場有冇興趣啊？可以即係唔使勉強嘅，冇我咪唔好。唔係啊，我哋可以行開嘅，你照影。好靚喎呢個，其實係咪啊？係咪 OK 啊？真係好靚喎。你自己有諗過係咪會全場同你慶祝咁樣啊？我真係有諗過，有其實諗過，但係我完全唔記得咗呢壇嘢咯。同埋佢收得埋啊！佢哋係真係啲嘢。係啊，你望下大家先啦。你睇下，其實得你一個唔知咋。哦，唔係我真係預咗啊！同埋佢哋唔係淨係準備咗呢個㗎，每人都準備咗利是掉俾你㗎。同埋你可唔可以做到驚喜少少咧？唔好係咁話預咗咧。唔係啊，我就係預咗我都好驚喜嘅，因為我完全唔記得咗啊！我頭先以為要唱歌啦。你睇下，你睇下，你睇下山頂嘅朋友先，你睇下佢哋。哇！搞錯啊！你見到啊？你真係見到靚係圖形嚟㗎。我見到啊，CKW I Love You 啊！好嘢，呢個真係估唔到啊！幾難做啊！你知唔知點解佢唔去廁所啊？佢等人冇咗，費事你冇兩個窿咁樣啊！我哋一齊影張相好嘛，大家。多謝 fans club 嘅朋友，啊，真係好 sweet，好 sweet 嚟啊！咁啊，一齊啊！一齊啦！你準備低翻啲，好？低啲，低啲。多謝三位朋友。你自己同佢哋有 OK，好。好啦，跟住到淨係得我哋兩個。好中意嘅蛋糕。好啦，希望你中意生日快樂，love you。 Thank you，love you。真係正。仲使咩講啊？定我跟佢咁樣行過去講啊！當因為我哋要攞翻走嘅呢個，咪換個名又可以下次捉個第二個。咁你就嚟咯喎！哇，當係我就唔知過唔過到嘅，所以冇所謂。好啊！喂，咁唔阻大家，唔阻大家，唔好意思。